呢度係我屋企嘅 room tour 啦，噔噔噔噔，呢度地下有間房，跟住右邊有個廁所，跟住呢度係大廳，跟住咧我呢度咧就想去2樓啦。咁其實咧呢度係公寓嚟嘅，噔噔噔，跟住呢度仲有間客房啦，噔噔噔，第2間客房喺呢度，再有個廁所，跟住呢度第3間房，呢度 total 係有4間房嘅，我要落返去準備沖涼啦，拜拜。